今次我哋嚟到南區貝沙灣一個1300尺3房2廳嘅單位，由設計到落地，我哋做咗一次 3D 圖還原嘅挑戰。今次呢一個單位，我哋係以簡約輕車嘅風格去做設計嘅。戶主話屋企想要舒服又有質感，所以整體用咗暖色、木地板、柔和燈光，打造出一種溫暖而優雅嘅空間。咁所以喺簡約輕車上面啦，我哋都用咗一啲偏暖色系嘅設計去做個主色嘅。咁包括佢嘅房間啦，同埋客廳啦，我哋都係以同一個顏色嘅風格去做。就連洗手間都特登做成酒店 feel， 廚房用淺色系，睇落更有空間感。但老實講，間隔唔算改動得太多啦。主要咧，我哋就將原有主人房嘅洗手間啦，咁佢係一個有浴缸亦都有企缸嘅一個浴室嚟嘅。咁但係因為客人佢就唔需要兩樣嘢都有，咁我哋就將佢